是最是好，亦賣力去追捕。扭曲規則變數，撕開灰色控訴，感覺裏判入是最領土。感情密布，是幻象在內心的透露。奢求做到，在道義上逆轉的惡報。人藏着秘密情報，計算裏偵測不到，過火一刻感應到，瑣碎證據案情卻未如行好，似傷口般疤痕兩道，離情若已沒回報，性格缺失的消耗，程度大概估計到，堅持命數，自我一步，走灰色的領土。一日內破案，一個人就拉到佢強姦犯。但係督爺班教佢做咩嚟？順便話俾你知，你個警長升級試已經 pass 咗啦，準備膊頭多3條柴啦，沙姐。Thank you, sir。石東升，有人探你。本席宣判，被告強姦罪名不成立，當庭釋放。喂 ，stop！ 冚收費，又 stop！ 你冇人性嘅，是非不分，你點做律師嘅人渣？做咩啊？好想打我啊！我告到你負得啦！你啊，告啊！喂，你啊 ，stop！ 喂，人渣！先生，阿爹，我個女知道我夫人無辜釋放，而家話要跳樓啊！咁辛苦揾證據拉人，佢哋請個古惑律師就可以甩身。究竟我哋有咩用啊？社會上就係有呢啲敗類，我哋先至唔可以放棄。唔係盛逢個律師幫強姦犯打啦，個女仔就唔會死，係個人渣，係佢害死個女仔㗎。黃俊明，你出嚟！俾人強姦女仔跳樓死咗啦！你份害死佢嘅，你同我出嚟！出嚟呀！出嚟邊個？洪生！唔知點解咧，每次我嚟探你都好緊張。唔使仲硬住喎。當年你喺庭上邊係講出你所見到嘅嘢，你冇講錯。好彩你冇怪我。要怪我就唔會見你。
其實你嚟唔嚟都冇所謂。你覺得咁做個心係好過啲嘅，隨便你。嗰晚我見到馮振榮屋企2樓有個人影，好似揸住支槍向地下開槍，跟住我就衝入屋。啱啱去到2樓嘅時候，我就見到咩啊？見到石東升揸住支槍啱啱跳窗逃走，而馮振榮夫婦就死咗喺地下度。不過我冇見到佢開槍殺人。證人只係需要講出你所見到嘅嘢。請問你喺屋外面係咪見到人開槍？你跑入屋之後就見到被告揸住支槍跳窗逃走，而馮振榮兩夫婦就中槍倒斃。證人請回答，係定唔係？係。我冇殺人，我冇殺佢哋啊！阿公仔，我冇殺佢哋，佢哋唔係我殺嘅，我冇殺過人啊！我冇殺過人，我冇。被告石東升2項謀殺罪名成立，依例判處終身監禁。石 Sir， 咁巧啊！當年我哋打劫啊，俾你拉入嚟，估唔到喺度見到你啊！你個死差佬知法犯法，攞槍去殺人，你係咪癲㗎？佢兩人就律師兩公婆，你同埋十邊搞仇啊？你有冇人性㗎？我冇殺人，佢哋屈我㗎，你哋唔好冤枉我啊！我要忍，我一定要翻出去，我一定要忍，我一定可以翻出去嘅。係啊，我知你好中意睇偵探小說，我今次帶咗幾本嚟，而家出邊檢查緊，一陣佢哋會攞俾你嘅。其中有一本咧係講浴室殺人，把兇器係把冰刀，寓意即用，幾吸引嘅。仲玩冰刀啊？而家玩激光殺人嘅。激光？開演唱會用嗰啲啊？演唱會嗰種係氦氣激光，殺人嗰隻係二氧化碳激光，割鐵板嗰種。咁勁！你而家坐監都坐到咁 high tech 啊？咁高科技嘅嘢都識嘅？坐監最大嘅寄託就係呢喺圖書館睇書，同埋睇晒所有同我單案有關嘅報紙。我相信有一日我可以幫自己翻案。呢15年嚟對我嚟講，每日都係冤枉，因為我係無辜。Stone， 你冇反抗啦，放開我啊！我最緊反㗎，做乜撳住我啫？放開我！石東升，我哋懷疑你就係疑兇，同馮振榮兩夫婦嘅死有關。咁耐伙計，你知規矩㗎啦。Sir， 你搞錯啊！我冇殺過人啊！化驗結果顯示，死者馮振榮夫婦身上發現嘅彈頭，證實由警員石東升嘅警槍射出，而警槍上面嘅指紋，亦都同石東升嘅指紋吻合。所以本席宣判，被告石東升罪名成立，依例判處終身監禁。星，唔好抌低我啊！星，君啊，好啲照顧我哋 BB 啊！你唔好掛住我啊！唔好星，唔好走啊！唔好抌低我老 BB。星。
都15年啦，阿爸阿媽應該老咗好多。我老好生性啊，一得閒就幫我睇住老爺同奶奶。計翻你上嚟，阿女今年讀初中3，佢成績點啊？佢好乖啊，一啲都唔使我擔心，連學期咧都考前3名，學校老師同埋校長唔知幾錫佢。辛苦晒你，君啊！就算你等我再等多15年，都係冇結果嘅。不如你揾翻個人照顧下你。冇講埋呢啲嘢啦。其實而家朗朗都咁大個啦，係咪時候應該話俾佢聽，其實佢阿爸未死啊？冇，我哋咪講好咗嘅，話俾阿女聽我死咗㗎，等佢唔知道有監躉老豆，第日就可以抬起頭做人。以前都唔講啦，而家何必要講？我明，你都識講啦。等咗15年嘅情都係一樣。如果呢世你都見唔到個女一面，你真係可以忍受到，你唔覺得係遺憾咩？喺度咁多年，我學識一樣嘢，越要捱落去，就越要輸得起。我而家已經輸到咩都冇，係冇嘢忍受唔到。拆樓對我哋爆裝行有咩辦學價值啊？呢度係我以前鄰居嘅屋企。15年前，因為有個警察捉咗個強姦犯，俾住喺呢度嘅律師幫佢打甩咗。個警察癲起上嚟，就殺咗個律師兩夫婦。就係呢間屋。自從嗰件事之後，間屋一直丟空咗。到最近有地產商買咗嚟重新發展，依家先至開始拆咯。哦，你以前同屋主好熟㗎？都算熟，幫我影多幾張相，放喺下一期舊時嗰版。好啊。我要見律師。我要見律師 ，Sir， 我要見律師。劉律師，你睇呢張相，喺馮振明屋企花園嘅水泥槽，俾人鑿開陣影嘅，裏邊藏有個石雕。喺案發當晚，我俾人襲擊之前，我喺印象之中見過相同嘅石雕喺廳。我好清楚記得我暈低嗰陣，係見過一模一樣嘅石雕，所以見到呢張相，我一眼就認出。但係咁又可以證明到啲乜嘢？我記得當時警方報告話，馮振明兩夫婦嘅頭部係曾經俾硬物重擊流血嘅，但喺案發現場度就揾唔到同傷口吻合、染有血跡嘅硬物。你懷疑水泥槽嘅石雕就係個兇手用嚟打傷嗰兩夫婦嘅兇器？冇錯，我估計個石雕本嚟係一對放喺廳度，兇手攞起其中一件打傷死者兩夫婦，然後佢可能將個石雕掉落花園嗰度。根據馮振明鄰居口供講，當時佢屋企裝修緊，個花園啱啱鋪緊地台，個石雕極有可能係跌咗落未乾嘅水泥槽度，沉咗入去裏邊。因為水泥乾咗，所以當時警方就揾唔到。咁多年之後，間屋要拆啦，終於俾人發現翻。當年呢單 case 會輸，就係因為我哋冇辦法證明到案發現場有你所講嘅第三者出現。劉律師，麻煩你盡快攞個石雕去化驗，只要證明到個石雕真係打傷個死者，又喺上面揾到其他留低嘅證據，咁我翻案嘅機會就會好大嘅。我即刻去辦，不過我真係好佩服你，唔單止記得晒單案所有嘅資料，就連望過一眼嘅嘢都仲記得。因為呢15年嚟，我重複又重複睇晒同我單 case 嘅關係資料，我反覆諗過好多可能性，所以就算我眯埋眼，每一件事我都記得好清楚，就係因為我要等翻案嘅機會。由於當年並無 DNA 化驗技術，喺新證物石雕嘅化驗結果顯示，石雕同兩名死者頭部傷口形狀吻合，而石雕上面染血嘅 DNA 亦同兩名死者相同。
相信兩名死者死前曾經被石雕擊傷。與此同時，化驗顯示石雕上邊仲染有另一個不明身份嘅人嘅血。由於控方無法排除當時兇案現場有第三者存在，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本席宣判被告石東升罪名不成立，當庭釋放。石東升已經無罪釋放，我而家喺度等緊佢。你即刻幫我掛下料，睇警方嗰邊有咩反應。拜拜。嚟啦！謝生啊，我送年監今日無罪釋放，可唔可以講下心情啊？關警方拉錯你喎，你係咪覺得好冤枉啊？今次嘅冤獄咧，你覺得邊個錯，邊個應該要負責啊？唔好意思，我啱先無罪釋放，冇諗咁多嘢嘅。或者第時再講。開始可以講，我好開心。有冇搞錯？Daisy咁都攝唔到位。我哋趕時間，唔好意思。請開。唔好意思。唔使講嘢，就開車。小姐，唔好意思喎。唔好意思，我自我介紹先，我係爆周刊嘅編輯許文謙謙虛啊，我想同你做個訪問。唔好意思啊，許小姐，我先生而家好攰，我諗咧。阿君啊，空屋變空地。15年前相思命案單報導就係你寫㗎，你都有睇啊？不過我真係冇諗到，只不過一篇普通嘅生活報導，竟然可以幫你揾到證物嚟翻案。係啊，因為入邊一張相令到可以重獲自由。講起上嚟，許小姐係我嘅恩人，可以幫我翻到案。咁我諗你唔會拒絕幫你嘅恩人做訪問㗎。我想問，當年有份出庭令你入獄坐咗15年冤枉監嘅，係你同捕手捉米安定，你會唔會覺得佢係罪魁禍首啊？許小姐，你咁講法未免太誇張啦！其實我好樂意接受你嘅訪問嘅，不過我同屋企人分開咗15年，我而家咩都唔想做住，淨係想翻屋企一家團聚。不如咁啊，等安頓好先，我哋再約時間再做訪問啦，好唔好啊？石生你爽快，咁我都爽快，但我想同你影張相先。好。呢張我卡片啦，有事隨時揾我。多謝。拜拜。有冇搞錯啊？你白都做晒啦，我哋要冇交張相。米 Sir， 我係 Max Sir， 唔係米 Sir。睇你個樣係記者嚟㗎啦，你好唔專業喎。我係爆周刊嘅謙虛，我想問你覺唔覺得係你害到石東升坐咗15年冤獄？哦。你有冇覺得內疚？有冇覺得慚愧？有冇諗過點樣去補償？謙虛小姐係嘛？我諗你唔知係咪搞錯咗啲咩啊？你認為我需要有啲咩補償啊？咁即係你唔覺得你害咗一個無辜嘅人？咁係咪表示你唔認同法庭嘅裁決？咁你？喂，你想點啊？你冇對我點啊嗱！如果唔係，我一定去警察投訴科度 complain 你㗎。你認為我會對你點啊？你係咪覺得我呢啲人咩都做得出啊？你好亂嚟啊嚇！如果唔係，我一定要你後悔㗎。你唔好亂嚟啊！如果你再跟住我，我驚你後悔先過我啊！喂！哇！喂！你喂！喂啊！衰人啊！喂！咩 Sir？ 成班自資集唔集喺度拍緊咩啊？咩 Sir？我哋喺網上即時新聞查到石東升無罪釋放喎。喂，唔係咩 Sir？而家先至話嚟無罪釋放咧，係咪真係話以前嗰啲證據全部都係假嘅咧？唔係假，
只不過案發現場有第三者出現，基於疑點利益歸於被告，所以判佢無罪釋放。石東升咧，而家唔係清白㗎，佢頂多係不明不白嘅啫。就算真係有第三者在場，都只不過可以證明到佢有打傷過死者夫婦，根本證明唔到石東升係冇殺人。所以咪要查個明白咯。頭先負責呢單 case 嘅頭叫咗愛文華。做咩啊？佢哋懷疑你啊？唔係，循例嘅啫。其實關你咩事啫？你都係照事實講啫。咁都係因為我令到佢無端端坐咗15年嘅監。哎呀，佢會唔會嚟找你晦氣㗎？係啊，好啊，我心仲安樂啲。如果現場真係出現過第三者咧，我估計呢個人就係真兇。只要捉到佢，就可以還阿東一個清白。唔找啫，石像上面有佢血跡，應該好易揾到佢。我睇下未必喎。嗱，儲存罪犯 DNA 資料庫咧，都係近10年先至有嘅事啫嘛。咁如果佢10年嚟都冇犯過法，我哋點查啊？我已經坐過 B 添阿頭啦，佢哋冇呢個人嘅資料，所以我哋暫時係冇事做。大家大啲衰嘢走晒噶啦，媽，你可以重獲自由，真係天有眼。你瘦咗好多，你翻嚟就得噶啦，你翻嚟，今年團年飯，我哋終於可以一家人一齊食啦。媽。你哋企實喺度攬住做咩啊？老爺，啊，家嫂，你買咁多餸啊？哦，今日有貴賓嚟啊！做咩你哋一個個眼濕濕啫？要開心高興啊嘛！哎呀！阿爸佢佢哋呢幾年有老人痴呆啊，日見夜見，佢都仲認得下。佢咁耐冇見你，我諗佢認唔到啦。爸，我係星仔，我同你失散咗15年嘅仔。爸，我係你個仔啊！我個仔？哦，我屋企起啦。佢哋有同我提過啊，哥哥，我個仔去咗行船啊，就翻嚟啊，一齊食飯，一齊食飯啊！佢哋講得啱啊，我哋準備定下。星啊，阿媽煲咗啲撈嘅汽水，你入去沖個涼先。老爺啊，拉埋條圍裙，等啲餸拎埋出嚟咧，就可以食飯噶啦嚇。哦，我沖完涼啦，就快食得飯噶啦。朗朗仲未翻嚟喎，唔使等埋佢咩？哦，佢話要留喺學校嗰度温書，今晚唔翻嚟嘅啦。哦，仲諗住今晚可以陪個女食飯添。咁你而家放翻出嚟啦，大把機會。之前我哋一直呃住佢話你死咗，後尾又唔知你翻學成唔成功，所以咪唔敢同佢講住咯。一陣間食完飯，或者我翻校先同佢講清楚，等我哋有心理準備，唔使突然間見到你，大家尷尬啊嘛。都啱嘅，個女出世咁耐未見過我，我真係擔心我哋會相處唔嚟。俾啲時間，俾啲耐性啊，始終一家人啊嘛。夜媽媽，我翻嚟啦。食飯啦。
朗朗啊，你咪翻學溫習嘅，點解咁早翻嚟啊？冇，咁本書留咗喺屋企，咪翻嚟攞咯。佢就係朗朗啊！媽咪啊，佢係朗朗啊，佢係你阿爸。佢係我阿爸。媽咪啊，你搞 get 咩？媽咪唔係真嘅。15年前，你阿爸俾人冤枉殺人，判咗終身監禁。我哋唔想影響你，所以咪一直呃住你，話你阿爸死咗。直到最近，你阿爸可以終於翻到岸，所以我哋咪咪住，你話我阿爸就係呢排報紙成日賣翻案嗰個警察？係啊，朗朗係阿爸唔好，一直冇照顧你，對唔住。媽咪，朗朗，你唔好咁啦。我知時間你好難接受，但係你阿爸佢真係好錫你，好掛住你㗎。媽咪啊，我約咗同學溫書啊，我今晚唔翻嚟㗎啦。朗朗啊，件事嚟得咁突然，或者俾啲時間朗朗去靜下，遲啲再慢慢同佢解釋啊。我明嘅。食飯先。你黐咗喺張凳嗰度幾個鐘頭噶啦噃，食碗糖水先啦。講緊咩稿啊？咁緊張？非常緊張啊！警察冤獄成功翻案，下期出，我今晚死都要死掂佢。警察翻？哦，你係話當年俾人告佢話佢殺死馮律師兩公婆嗰個差人啊？嚇？點解要放佢出嚟啊？Lady 姐啊，咁梗係有人揾到新嘅證據，證明佢係無辜，法庭先會放噶啦。咦？照你咁講，即係個真兇仲喺度逍遙法外喎。哎呀，咁啊真係天冇眼啊！點解會咁㗎？Lady 姐，你知你把口不嬲都快過個腦㗎啦。係咩？你記住一陣間阿妹翻嚟嘅時候，你千祈唔好俾佢知道佢阿爸阿媽死咗嘅事啊！哎呀，放心啦，佢乜嘢都唔記得晒㗎啦。總之而家咧，佢係我嘅女，你個妹就係咁多。OK。咦，Lady姐家姐？哎呀，做咩咁拖腮咁啊？好似擒佢咁啊！受咗氣啊！冇嬲，攞翻碗糖水過嚟。唉，今日 Matt Sir 嘅舊同事石東升翻案成功，個個都話石東升無辜，但係 Matt Sir 咧就俾人懷疑屈人，的咗去問話。咁都唔奇啊！我見過石東升啊，佢份人幾 nice 啊，又有風度。以我做咗記者咁多年嘅觸覺，我覺得佢係無辜嘅。咁 Matt Sir 份人夠分離落，智勇雙全，憑我當差咁多年嘅直覺，好似當咗差幾年啫噃。總之我覺得 Matt Sir 冇錯咯。我都同你個 Matt Sir 交過手㗎啦，佢唔單止串，而且仲幾無賴添啊！所以你話係佢屈石東升嘅，我覺得有咩咁奇啫？等你盡到佢偶像咁崇拜。你偏見咋？你啊，唔好俾佢知道我係你家姐添啊！如果唔係下下針對住你都有份。好啦，冇嬲，食碗糖水先。搞唔搞得掂啊？而家洗衣機真係新款啊！咁多 function 我真係唔識用。你都仲係15年前咩？而家咩電腦化㗎啦？係啦，入過去未啊？呢間工作室呢15年嚟，我都幫你保持原狀，冇喐動過啊！唔該晒。咁你自己慢慢睇，我出洗埋啲衫先。好啊。喂，安娜，我喺你樓下。你嚟做乜嘢啊？你見唔見到我啊？
你明知而家我唔方便同你講電話，你仲打嚟？我知你老公翻咗嚟，唔知你哋而家點咯？你俾啲時間我啊，好冇？係咁啦。Sorry。唔緊要。係咧，你今次出翻嚟，諗住有咩打算啊？暫時未有啊，不過我心目中有諗法嘅。我而家都好夜噶啦，聽日你要翻工嘅，不如第日先講啦，好嘛？好，咁早唞。早唞。我係福利官 ，thank you 喎。你個 file 我已經詳細睇過晒。首先恭喜你重獲自由。多謝。由於你坐咗15年冤獄，按照法例，我哋會發還過往咁多年嘅薪酬俾你嘅。唔知你仲有咩需要幫忙嘅咩？有，我想申請做翻警察。我會向上級轉達你想做翻警察嘅要求。不過就算批准你復職，你都要重新通過警藝考試、體能測試同射擊測試3方面合格，我哋先會重新俾你加入警隊。做咩咁好死揾我食 lunch 啊？證明我有個妹心咯。我問過警察公共關係科有關石東升當差嗰陣時嘅表現，一個嚟攞資料嘅。原本就可以問你偶像嘅，可惜同佢又有牙齒印啦。如果你唔想問 Matt Sir， 你可以問我上司爆炸莊或者程叔噶。程叔，沙姐食飯未啊？食啦，唔該。咁我食飯先。咧，佢咪程叔咯？佢最中意想當年㗎。以前佢同 Matt Sir、石東升同埋爆炸莊咧守同一個環頭，咁所以石東升嘅嘢咧，佢都幾清楚。哇喂！你呢度咧好似好凍咁，有冇多件衫借俾我啊？有啊，咁呢度等我一陣啦，我翻去攞。係嚇唔得喎！我今晚約咗爆炸莊食飯啊！係啊，好啊，係咁啦，拜拜。唔好意思，呢位伙計，唔介意搭台嘛？唔介意，隨便喺邊度。都係你哋啲老差骨好禮貌，同嗰個 Matt Sir 咧真係爭好遠啊，冇大冇細。其實 Matt Sir 都冇乜嘢啊，係神化啲啫嘛，佢不嬲都係咁噶。不嬲。你同佢好熟㗎？幾㗎？我以前同佢守埋同一個環頭嘅，佢幾叻仔喎！調過嚟冇幾耐就有機會升沙展。佢唔係俾個拍檔投訴佢做嘢神經刀唔守規矩啊！我諗佢一早升咗啦。係？咁邊個係佢拍檔啊？咪啱啱翻案出獄嗰個石東升 Stone 咯。啊，原來石東升以前投訴過佢，咁係咩事啊？佢哋兩個本來有機會升沙展嘅。點知 Matt Sir 咧就俾史東投訴，話佢做嘢我行我素，仲申請調拍檔添啊！後尾史東就 pass 咗 ，Matt Sir 就冇得升。佢哋兩個仲因為呢件事打過交添喎。原來佢兩個有咁嘅恩怨，唔該晒你。
乜你唔係師姐嚟？補充體力，請你食。咩 Sir？ 我想問你係咪曾經因為升職失敗同石東升打過交？你點知啊？咁你即係承認因為升職失敗，所以你好嬲佢？你係咪好嬲佢，好憎佢，憎到一有機會就想整死佢？喂，唔係啊嘛，升唔到可以再嚟過嘅啫。沙展史年年都有得考嘅噃，使唔使咁大仇啊？咁啱你就有呢個機會咯。石東升去揾個律師晦氣，咁啱捲入一宗殺人事件，你就趁呢個機會作假口供，想整死佢，係咪？嗱，呢啲嘢咧，我唔需要向你交代。反正我點講都好啦，你都會照你嘅諗法去寫㗎，係咪？你唔否認我頭先講嘅嘢，即係我講嘅嘢冇錯啦。明唔明啊？係。你究竟想點？嗱，如果你亂寫嘅話咧，我就會將呢張咁靚嘅相擺上網。我講得出做得到。我啲相小兒科啦，我咪當行內衣 show 咯。你單嘢點都值錢過我啲相，相我唔登，好難。好嘢。而家咪如你所願，做翻警察咯。全靠你支持同埋鼓勵，我先至可以毫無顧慮爭取復職。當初我嫁俾你，就因為由始至終我都知道你係個好警察。諗翻你嗰日，你俾人打劍撞正我行邊，於是我英雄救美幫你捉翻個賊。之後我哋一見鐘情，拍拖唔夠半年結婚啦。所以話我嘅成就其實係由你去開始。君啊，過去咗15年已經追唔翻，不過我用以後嘅日子嚟證明到你冇揀錯我嘅。我知啊，我從來都冇懷疑過。松 Sir， 點解你咁執着要做翻警察？你復職先一啲喎，但係故意着翻軍裝，係咪有咩用意㗎？怕唔怕其他同事會點睇？有冇諗過再查翻單冤獄案咁咧？係咯，松 Sir， 係啦，松 Sir 啊，係。請大家靜靜。我曾經應承呢位許小姐，我會首先答佢嘅問題。我好熱愛呢份工作，對於過往嘅遭遇，我從來冇怨天尤人。跟住落嚟，我要做嘅係要做一個好警察，完成我未完成嘅心願。至於今日我復職報到，點解要着翻軍裝？係因為我好想尊重翻警察呢個身份。其他人點樣睇我，我從來都唔會介意。最後，對於當年未破嘅案，會有其他夥計去 follow 嘅。係咁多，多謝大家。真係冇搞錯，專登喺隔離登阿 Master 嗰啲個人資料，擺到明就想揾阿 Master 係製造冤獄黑手啫。可能因升職落空啊，懷恨在心，於是處心。哇 ，Master 佢咁即係話你咧嚇公報私仇，篤死啊石東升嘅。你哋咁緊張做咩啫？真真假假自己知咪得咯。Master 唔係喎，佢好似寫到好真咁喎，話你同石東升嗰啲衝突啊，有埋時間地點嘅喎。真咩啫？根本就係嗰個編輯一貫嘅做法，題目係嚇死你，內容係笑死你。哇，師，你同個編輯好熟啊？咁清楚嘅？唔係，咁我睇得多咪知咯。總之咧，Master， 我就知道你係一個大公無私嘅人嚟，唔會因為一啲私人恩怨咧嚟公報私仇。咦？個石東升可以復職喎？呵，你諗佢入邊添咧？莊 Sir， 莊 Sir， 喂，手足，同你介紹下石 Sir 石東升沙展。我諗最近你哋對佢都好認識㗎啦。而家上頭決定恢復翻石 Sir 嘅職務。調咗佢嚟我哋重案組 A 添幫手 ，Stone， 我諗你同 Mac 好熟噶啦，以後有咩唔明嘅問 Mac Sir 啦。Yes sir。Mac， 同我好好照顧石沙展。Yes sir。做嘢啦。拜晒。咁多位，大家好。你好。你好。
估唔到我哋又可以合作。嚟，循例同大家介紹下石東星沙展，歡迎佢正式加入我哋呢 team。多謝多謝，入嚟我房。喂，估唔到 Matt Sir 咧，仲可以同佢咁 friend 啊！好嘢，都係 Matt Sir 大方啫。唔係，喂，阿 Sir 好識食嘅，食咩？食東星啊嘛。莊 Sir， 揾我有事啊？坐。我想你同我及住 Stone， 唔好俾佢掂馮振榮嗰單 case。你好似好緊張咁嘅。我係咪緊張？始終係15年嘅冤獄啦。嗱，我唔知阿 Stone 諗咩，北警隊絕對唔容許公報私仇。如果佢有咩行差踏錯，即係通知我。Yes sir。被告2項謀殺罪名成立，依例判處終身監禁。當日喺案發現場，兇手攞我支槍去殺人，但係成間別墅除咗石雕之外，就揾唔到其他證明有第三者在場嘅證據。莫非有人清理過現場，攞走晒證據？但係邊個咁有本事，喺警方封鎖嘅範圍攞走晒啲證據？咩事？爆炸中，呢班同僚當中，究竟邊個最有嫌疑？我一定要查出真相。逐段舊情似是遺憾，就是日後共誰有着緣分，始終不可取替着這真摯質感。若有天跟你再度走近，如同陌生也不驚震，你的餘生再別要傷心。逐段舊情已是無憾，日夜為誰也是緣分，不枉一生間抱着這安慰是命感。若有天因有這段感慨，才珍惜你的所愛，我的離開也是。